講多人食雞，肯定要點薑葱嘅。今日分享一下如何喺屋企一樣做到飯點同款嘅薑葱蓉。刨乾淨小黃薑薑皮之後，喺屋企用研磨器將薑蓉磨成薑蓉。磨完嘅薑蓉保留咗好多薑汁，呢啲薑汁我哋係唔用得嘅。咁我哋可以用屋企洗碗用嚟隔飯渣嘅網，將啲薑汁揸乾淨。呢一步係做出好食靚嘅薑葱蓉最關鍵嘅一步。保持乾燥做出嚟嘅薑葱先至唔會水汪汪。薑嘅部分我哋處理完，就嚟處理葱嘅部分，就係要葱頭同埋葱嘅中段就足夠。最後用鹽同鹽焗雞粉去調味，鹽嘅比例一定要重，咁樣先至可以突出到白切雞嘅鮮味。最後用凍嘅花生油撈均勻，直到佢嘅濃稠度你自己好滿意，咁樣一碟好完美喺屋企用嚟點白切雞嘅薑葱就搞掂啦。咁佢攞嚟點白切雞、手撕雞、豉油雞，甚至攞嚟撈飯都係好無敵嘅存在。甚至乎你可以攞佢嚟醃製，做個鹽葱烤牛肉，做出嚟都係天花板嘅存在。咁中意食薑葱嘅網友，按照我呢個做法都係100%可以復刻出嚟嘅。有咩唔明，評論區話俾我知。